17號。係17號，咦17號又深啲，16號啦。唔好意思啊，16號啦，16號啦。嗱，因為我睇過個16號同17號咧爭咗個位啊，即係個黑色。好。後邊係啊係啊，好，我仲以為你話我添。好。啊，咁咧嗱，呢度，要尖啊，好尖。但係咧，我畫嗰時咧就因為我唔想話到時起咗一條線，見唔見到我畫嗰個位啊？即係輕少少，見唔見啊？見唔見我落筆嗰個咁樣？嗱，咁樣少少碎筆，即係等於好似畫雀仔嗰個羽毛嗰個位咁樣咯。碎線啊，係啦，碎上。冇錯。嗱，呢位咁樣咧就好定到啲線條啦。阿師報咗名未啊？而家報啊，報咩啊？報名下期啊嘛，係咪啊？好。係啊，喺門口個瑜伽。你教咧就報。唔係啩？咁得人驚？即係全部都報。反面教材。即係有冇男嘅教瑜伽嘅？有啊！哇，好多啲印度嗰啲都係瑜伽師嚟㗎啦。係啊，好叻㗎。瑜伽係印度。係啊，我知印度好多人多數見到女嘅。有冇印度男嘅教肚皮舞咧？有可能有。係啦。嗱，我哋首先係做咗呢個位先，因為而家咁樣做咧有一舉兩得。一舉兩得點解咧？第一，我哋係捆咗個邊先；第二咧，我哋最後都要挑翻啲毛出嚟嘅，係咪？咁而家咧就係用呢個方法，係啊，挑翻啲飄下嗰啲毛出嚟噶嘛。可以叫阿明哥放大呢個部分咁樣，慢慢放大呢個部分咁係咩啦？其實我都唔夠眼嘅，我係靠 feeling 嘅啫。你睇下我又要側住又要趴住咁啊！都畫得咁靚。又唔夠眼㗎嘛，係咪？對上都冇問題。嗱咁樣啦。最衰都係我啦，揀呢幅啊。唔係你揀嘅，唔係，我哋有份揀嘅。我好中意嗰隻狗，嗰個係自己即係你有不及咁樣啫。向高難度挑戰。咁樣呢啲咁樣咯，特別呢個白色同埋嗰個深色之間咁啊，你點樣處理咧？其實一個難度嘅。呢度咧就慢慢咁飄上去。係啦。咁咧，我哋就搞咗呢個位置。
啱啦。點解我話啱咧？因為嗱，我而家撇呢啲位咧，雖然我係撇嗰個係16號色，但係咧下邊嗰個位置係白色噶嘛。咁用呢個撇法咧，就正好就避開白色嗰下啦。嗱，所以我就話啱就咁嘅意思啦。嗱，呢啲位嗱，用呢個手法，嗱呢個當你畫完呢隻狗嗰時，你都唔相信，哇！我原來可以畫得到咁咯。犀利真係。係啊。係咪我自己畫㗎？咁係咪？唔信？係啊。犀利啊！報名嗰時思考下，睇下報唔報先。畫咗呢個部分咧，先畫隻眼睛。眼睛我哋要專注啲。呢啲位置咧，我哋有少少輕鬆下。照呢啲短毛咁樣方向畫咧，到時咧撇毛嗰時就事半功倍啦。留意下個方向，同埋咧嗰隻當係老虎狗啦，咁佢啲毛咧就比較短同埋硬身少少嘅。
上咁多堂最痛苦係今堂啊！唔記得講大眼嘅水。係嘛？短都冇問題㗎，我哋而家定位啫嘛。咁啊，第一陣上色嗰時畫翻長啲咪得。驚住錯方向。係啊係啊，呢個係。我最中意錯方向。係咪？即係有啲毛咧點樣生？點樣生？係咪即係唔知道即係嗰個位置點樣撇係咪啊？係即係你話唔好順住佢錯方向嘛係。係啊。但係驚住嗱好難好難解釋嘅，即係因為嗱，譬如嗰個頭型係咁樣彎咧，你係睇到即係咁樣撇落去啦。但係如果而家我哋要真係真正了解佢咧，咁啊要啲時間咯。啊，唔使，即係睇住我咯，睇住我咁樣撇咪得咯。啊。但係我嗰啲好驚啊，係咯。有機會撇錯，係咯。錯方向。即係睇住我撇完你先好撇咯。係啦，咁樣咯。啊。好。咁啊，而家呢個位置咧好深色㗎啦，咁跟住咧我哋直情係大膽啲啊，用黑色嚟撇啦。即係個耳仔啊，個耳仔呢啲位置啊，呢啲位置你如果用淺色咧就嘥咗啲顏色㗎嘛，因為又要撇翻轉頭係咪？黑色。係啦。嗱，呢條線咧，我哋就係咁樣撇落嚟啊！嗱，照咁樣。38。黑色38。嗱咁樣。疏疏地啦，跟住我冇衰㗎啦，衰就我衰先係咪？咁樣。冇，我覺得冇問題啦，大家都咁有經驗啦，畫到係咪？即係畫咗咁耐啦。連老師都唔覺得你哋資質鈍係咪？要俾啲難我哋。呢度用撇嘅手法咧，就係做闊少少呢個
即係耳仔嗰個口度。咁上邊咧就係好似把鋸咁樣撇落嚟，咁樣撇落嚟，咁樣撇落嚟。咁樣。暫時唔好研究啲方向啦，總之而家我咁樣撇嘅參考下啦。如果唔係咧，有排研究。另外咧，呢度咧沿住咧有一個少少淺色嘅，咁係佢隻耳嗰個口度。咁好，我就而家咁樣撇出嚟。好。係啊，我都影落個群度睇下先。是的。喺度。到咗呢個位，咁好啦，後邊入邊嗰堆嘢咧，我哋唔好研究啦，咁咧就輕輕描下啲線，到時咧我哋稍後就會塗深色、淺色。好，嗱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做咩咧？起兩隻眼啦，好，集中精神，起兩隻眼啦，好，有明光冇分光，好，先由左眼開始啦。
左眼留意，我自己咧就會係畫佢邊度先咧，係畫個眼球先嘅，因為眼球咧嗰個位置咧就唔會走嘅。嗱，即係喺邊度咧？入邊白色嗰個位，輕輕呢度。黑色啊，用黑色，用黑色。睇住個眼球圓咕碌嗰個入邊嗰度，眼球啊，重要嘅嘢講3遍。如果畫到出邊咧，就怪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喺上邊嗰度咧，定埋嗰個眼睫毛嘅色，跟住呢度彎彎地，咁樣，好，落少少眼皮嗰個距離，再落少少，係啦，咁再落少少咧，嗰個眼袋啊，好，咁就算啦。好，咁我哋再細心啲睇咧，就入邊咧黑色嘅瞳孔，留返啡色嘅地方。咁我哋最重要咧，呢個白，呢個白咧，我覺得係成個靈魂嚟嘅。咁個白旁邊咧，呢度咧有一個叫做瞳孔嘅中心點，填黑色。好啦，就係呢個啦。咁就起個稿就算完成啦。繼續畫之前咧，再檢查一次，睇下嗰個眼有冇高低先。好，冇啦，開始啦。我會係最底下眼袋呢度定一定先，因為呢個咧係唔識喐噶嘛，呢個不隨意肌啊嘛。即係我哋眼皮上下，即係上邊嗰個部分可以擘大嘅，但係下邊嗰個咧就唔會擘大嘅。咁我哋就會呢度就，所以我哋會控制到佢先。好，然之後咧最高嘅位。用筆鋒
下一期冇新同學啦，係咪？多啲新同學先好玩。喂，等陣有客走。你自己啲堂年大物客走啊，咁樣唔關我事。走咗嗰個到而家都冇翻嚟係咪？你從嚟個會都唔肯嚟啊？係咯。驚。唉。阿 Sir 唔怕，我哋頭先都講過呢個問題。即係要有新嘅咧，可以嗱，你俾一幅淺少少嘅佢，即係唔好話我哋嗰啲個別關要幅淺啲嘅俾佢，咁佢咪容易啲咯。你求其揾淺啲嘅俾佢唔得嘛？咁到時佢有啲唔係幾識揾，問一問阿 Sir 教佢都睇啊。畫咗呢個光先，好啦，跟住就咩啦？如果有插班咧就幾好嘅，係咪？啊？唔係㗎，即係譬如上完嗱，譬如上完呢隻狗，咁開新課嗰時咪插班咯。咁新跟我哋可能佢會話咁新跟我嚟啊，佢驚啊！因為我哋係由數年開始跟。你唔好話佢，我都驚啊！睇到隻狗都。但係如果我知道嗰一堂有新同學咧，我就會係安排即係俾個淺啲嘅，好嘛？係啦。唔係咁，所以咪即係要咁樣咯。俾我知道，如果有新同學嗰個班，我哋會話俾你聽啊！你放心啊。係。即係因為有時咧，譬如一個新嘅班咧，就好難控制嘅。係啊，我哋會話俾你聽啊！你放心。如果有新嚟咧，我哋就遲講㗎啦。反映下可唔可以插班？我哋會頭先同阿班長講咗啦，我哋會安撫佢，我哋會俾啲錢嘅你放心，唔係話呢啲。你講清楚啊！俾啲錢啲嘅。俾啲錢你，我俾錢你嘅錢嘅錢你，我覺得佢好得可能都有啲基礎。俾啲錢，咪都話即係如果俾啲錢嘅話先啦。而家阿 Sir 即係俾啲錢佢之後，佢就覺得咦定喎，得喎，咁咪跟住咪咩咯，繼續畫我哋啲簡單啲嘅，簡單啲。俾啲錢佢。俾啲錢啊！好，跟住就我哋都放定晒。即係呢一嚿擠出嚟嘅個方向係點咧？係啦。跟住咧嗱，你知道嗰嚿肉係咁樣轉㗎啦，咁樣彎嘅，咁樣咧，我哋咧就係咁樣撇上去。呢嚿等一陣先，我示範埋個鼻先。不過我畫埋咗少少啦，等阿明哥又要起身㗎喎。嗱咁樣。唔多我同餐嘅，係啦。低起身唔怕頭。頂住。喺呢度啦，咁樣彎入去擠出嚟。少少凹落去嘅，咁
咁呢度咧就係沿住呢個位咁樣執。好，執完呢個位，呢度少少毛，呢一嚿肉。咩啊？喺呢度。雖然大家見到嗰個係啡色，但係咧加少少黑色咧係冇影響嘅。咁樣啊，好，沿住呢個彎落嚟，上翻啲，係啦，移正個鼻先，嗰度，yes。好，OK，犀利喎，咁犀利嘅畫中畫，好，我嚇得我啦，我啫，哎呀，老師你可以停手啊！鼻最重要係佢嗰個鼻哥窿，可能有啲同學係未知道即係狗嗰個鼻哥窿嘅結構，佢有少少係裂開嘅。嗱，呢個位冇問題啦，正常咁樣畫。呢個位正常啦，少少斜斜地，好，鼻哥窿喺呢度，喺呢個位，呢個位直落。咁我哋畫咗下邊嗰個位置先，呢個位置下邊呢度咁樣兜落去，咁咧喺呢度咧又有側地嗰度有個深色嘅位嘅，咩啊？咁呢一邊咧就係有一嚿肉擠出嚟嘅。OK， 好啦，底下又有少少 V 地嗰個輕輕，都唔容易㗎。而家呢個鼻哥窿，係啊，我想講，你要畫到佢濕潤。係啊，成日好似流鼻水咁樣。係啊，啲鼻係濕潤嘅，係啊。即係畫出佢個效果咧。好難。
唔容易啦。咁樣對翻個位，呢度咧就係輕輕兜翻上去嘅。介紹下呢隻眼藥水咯。阿師都冇嚟實驚。係啊。要畫出佢嗰個靈魂。即係呢個就除咗嗰個觀音就另外一個難度啦，係咪？大佬真係嚇死我！我已經畫下，連我隻眼都擦過，重新畫過。唔係啩？係啊，真係㗎！嗰隻眼仲唔啱，我仲唔夠大。嗯。呢度可能唔掂。好似唔夠大喎。要買一盒先得。係買一盒啊！真㗎？但係你要假良，你幫你證實。哇！成盒買啊？係啊，咪買咗一盒眼仔翻去都係好大嗰啲。買咗啊！真係唔係講笑。嗯，好啦，信你啦。3點半買到6點半啊！起碼我都冇聽過要針灸啦，係咪？開過嚟嘅針灸，即係你有男朋友玩到針灸。如果你玩到針灸，我唔嚟啦。我好驚針灸喎，我都未做。係。OK 嘅。嗱，呢啲係周圍嗰啲肉嘅邊緣位。係啦，震下震下啦。我覺得佢唔係好神惡神，我真係鬥響咗我，佢賣下咁係咩？因為我啲大牌仲買。佢真係我覺得佢唔惡喎，係我真係有啲炒你旗添喎。有啲可憐咯，好似有啲可憐咁，少少啲可憐。我哋可憐。可憐。嗱，呢啲抌落嚟個邊緣嗰啲肉係灰色，不過我係用黑色輕輕勾咗佢。
黑色嘅地方。趁而家咧仲睇到啲少少嘅格咧，我哋亦都可以喺度點少少嗰啲鬚根。鬧緊交啊出邊！定埋隻眼睛嘅定位。誒，好啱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即係有時我畫畫比較飄忽啲係嘛？因為我見到咧，我定咗個左邊咧，唔定埋個右邊，我唔舒服。佢係懵下懵下嘅樣。我隻眼低咗？哦。下次打架打細啲係咪啊？太大啦真係。係咯。好慘啊！係啊。呢啲位，好，仲有呢一執。
我而家想準備係畫埋呢一個。呢個部分。咁大家可能睇到，咦，有少少灰灰紫紫咁樣，但係我哋都係用少少嘅細力啲嘅黑色，做咗佢個身圍。而家我就掹啲位。跟住我就輕輕試下用膠擦，擦淡啲邊緣位。趁擦嗰時咧，要留意下嗰啲位置正唔正確。有需要就補返少少。
咁大力，得。雖然係冇顏色係擦唔到嘅咁，但係點樣都擦淡少少嘅。咁啊，所以我哋都要注意下。好，嗱個稿咧就起咗啦。咁我趁上色之前咧，我就望下大家啦，即係睇下有冇需要。應該未咁快嘅，不過係啊，我哋咧。係啊，望下大家先。嗯。望下先，勾啲線條。